兩公婆明明都係為對方好，為頭家好，點解呢一開口就炒車就鬧交嘅呢？就好似咁，老公，我今日真係攰到爆，公司個客無啦啦改嘢，然後老細又扮唔知，匆匆忙忙咁樣 OT 翻到嚟，仲要趕住煮飯，翻到嚟仲發現阿仔仲未做功課，我真係好想爆炸。你唔中意咪辭工咯，咁辛苦做咩呢？即係叫我辭職就係你嘅建議啦。就係咯，你硬係咁嘅，成日都攬晒啲嘢上身做，又唔識 say no， 咪搞到自己咁辛苦咯。我一早叫咗你唔好做噶啦，你又唔聽。其實女人想聽到嘅只係一句，老婆辛苦你啦，你去唞下啦，今晚教阿仔功課就交俾我。呢個呢，簡直係所有老婆夢寐以求嘅回應。但呢種對話點解咁少出現嘅呢？就係因為甚少老婆理解老公呢個腦袋係點樣運作嘅。聽完呢本書之後，你就會發現呢，原來我哋好多時候因為唔理解男性腦嘅生態而冤枉咗我哋嘅老公嘅。只要能夠掌握男性腦嘅使用方法呢，你就會意外發現呢，老公其實又誠懇又溫柔，而且呢，你仲會得到一啲方法，令到老公變得方便好用、細心體貼嘅。想得到有科學根據嘅御夫術呢，記得聽到最後啦！歡迎你收聽媽媽療癒空間。今日媽媽蘇讀書會有我 J 媽同你分享閱讀。今日要讀嘅書係《老公使用說明書》。呢本書嘅作者係日本著名嘅腦科學專家黑川伊保子，佢係人工智能研究者出身，後來咧專注於腦科學、語言同埋性別差異嘅研究。黑川伊保子咧，佢擅長以日常生活嘅例子去解釋男女喺語言啦、情緒啦同埋大腦運作上面嘅差異嘅。老公使用說明書咧，正正就係佢根據神經科學同埋語言行為嘅觀察，再結合大量婚姻關係諮詢嘅經驗咧，所寫嘅一本書嚟㗎。佢寫呢本書嘅目的咧，唔係去投訴老公，而係咧去幫女性去理解男性腦嘅運作邏輯，用正確嘅方式咧同老公去相處溝通，減少誤會啦，自然就會令到婚姻關係更加之和諧啦。好，咁而家我哋立刻去講呢一本書。首先呢，我會去解釋咧男性同埋女性咧大腦有啲乜嘢唔同咧，導致我哋成日都會誤會我哋嘅老公嘅咧。然後我會總結幾個咧老公經常係被冤枉嘅一啲情況嘅。最後咧就會俾幾個 tips 大家點樣可以咧育成體貼細心嘅老公，點樣同我哋嘅老公咧好好咁樣溝通嘅。首先咧，我哋要理解咧男性同埋女性大腦嘅調頻頻率咧係唔一樣噶。咁樣唔係指咧邊個性別比較聰明，而係咧科學研究發現咧大腦喺處理資訊上面咧，其實真係有性別上面嘅平均差異噶。如果你想象咧，我哋一齊咧用 MRI 磁力共振嘅掃描儀去觀察男女大腦咧嘅運作啦，熒幕上面咧就係一個大腦分左右兩邊啦。當一個男人咧佢開始思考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一啲光亮嘅線條咧，就代表咧啲信號喺度行緊啦。咁咧男人咧喺思考嘅時候，腦裏面亮起嘅信號咧就係會打直咁樣行嘅，而且咧通常會集中喺左邊或者係右邊同一邊嘅。而女人思考嘅時候咧，嗰幅圖咧就好唔同啦，你就會見到咧左右兩邊咧都會光亮嘅喎，信號咧會不停喺左邊行去右邊，右邊又去行翻去左邊，形成一啲咧打橫嘅路徑。而呢啲嘅路徑咧唔係行一條線嘅，而係好多條線咧同時運作㗎，代表住咧女人嘅大腦咧係會同時處理情緒啦、語言、記憶、直覺，全部一齊開工㗎。簡單啲講咧，男性大腦咧係偏向單線處理啦，佢哋中意咧一次只係搞掂一件事。思考結構咧係比較清晰同埋有邏輯，而女性嘅大腦咧就好似我哋嘅 browser 咁樣開咗好多個 tab 啊，非常擅長咧 multitasking， 所以咧情緒同埋記憶嘅連結咧係比較強啲啦，共感力亦都係會高啲嘅。咁所以你而家就明啦，點解咧老婆話我好攰啊，老公會答咁你咪唞下咯。咁咧並唔係因為佢唔錫你，而係只係因為佢嘅大腦咧係直線運作。當男人用佢嘅理性腦咧去揾解決辦法嘅時候，佢哋咧係冇辦法同時對你嘅遭遇咧表達同理㗎。
另一個男性大腦嘅特點咧，就係男性大腦對規律係極為忠誠嘅。每日咧返工都要行同一條路啦，食早餐咧都要食開嗰間啦，成日着衫咧都係着同一件外套，都唔會覺得悶嘅。點解會咁嘅呢？其實咧並唔係因為佢哋懶，亦都唔係因為佢哋無聊，而係因為咧男人嘅大腦嘅設計咧係遺傳咗遠古留下嚟嘅狩獵腦。諗下咧古時代咧男人係負責打獵噶嘛，呢個工作咧可以話係攸關生死噶。每一個步驟，每一個工具去擺放嘅位置，每一次咧伏擊嘅節奏咧都要準確無誤。只要咧記錯一步，唔單止咧捉唔到獵物啊，仲可能咧會變咗獵物添。所以咧佢哋嘅腦咧發展出一套咧係保護自己嘅機制，就係咧依賴規律啦。有咗一套咧有效嘅做法咧，男人腦咧就會緊緊咁樣記住，唔會改變噶啦。因為對於佢哋嚟講咧，慣性咧就係等於安全。就算今日咧男人已經唔再打獵啦，可能變咗坐 office 啦，但係對於咧呢一種重複啦、穩定啦、程序嘅偏好咧，其實仍然咧係深深咁樣烙印喺男人嘅腦裏面嘅。所以咧，老婆如果突然間改變行程，譬如話明明約咗去尖沙咀食飯，你突然間咧好想去鯉魚門嗰度食海鮮，老公可能會話吓，唔好啦。呢個咧係佢嘅即時反應，因為咧佢哋個腦咧真係需要少少時間去適應轉變嘅。男人嘅大腦對規律咧有高度嘅依賴，如果突然間咧出現呢啲突如其來嘅改變咧，佢個腦咧係會暫時短路一下嘅。佢咧未必係唔中意你嘅提議㗎，而係佢真係反應唔切。就好似咧你突然間掹走佢個 GPS 咧，佢就 update 唔到個腦入邊嘅地圖啦，就會覺得混亂啦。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唔可以急住咧去責怪男人冇新意，又唔浪漫啦，又死板啦，而係咧需要俾啲時間咧老公去 update 下佢嘅地圖，或者咧老婆呢個時候咧可以幫老公咧加速下 update 地圖呢一個過程㗎。譬如老婆話不如我哋下個禮拜去露營啊，帶埋啲小朋友去，一定好好玩嘅。呢一刻咧，其實老婆個腦裏面咧已經發揮咗佢呢個 multitasking 嘅處理能力啦。腦裏面咧可能已經閃過咧好多嘅畫面啦，要帶啲咩啦，訂邊個營地啦，啲衫點 pack 啦，小朋友食啲咩啦，會玩啲咩啦，帶啲咩玩具啦。其實樣樣嘢咧都喺度仲諗緊，未諗完就已經咧同老公講咗一個 idea 啦。咁老公咧冇睇到老婆背後個腦已經諗咗好多嘢咧，就係聽到呢一句個腦會點樣反應咧？佢咧可能咧即時係呆咗停幾秒，然後可能只會回一句下星期唔好啦，太趕啦，下次先啦。咁老婆當然係會覺得老公相當掃興啦。但係咧，如果我哋知道老公嘅大腦操作咧，我哋就會知道老公並唔係咧唔中意你個 idea， 亦都唔係咧佢唔願意配合，而係咧佢個腦入邊嘅 GPS 咧 update 唔切啦，個地圖咧冇呢樣嘢，佢個腦咧亦都會自動跳咗入去一個流程嘅模式啦。譬如係時間點樣配合啦，人手夠唔夠㗎，睇唔睇得住兩個小朋友㗎？呢個露營地點又冇揾過安唔安全㗎？之前我哋冇試過露營㗎喎，我哋有冇相關嘅設備呢？係硬係咁樣嘅，話去就去，有冇諗清楚？如果唔係試過重複過呢，男人嘅腦呢會自動出現未知風險嘅提示啊。咁呢個時候呢，老婆呢唔係要急住要老公即刻答應，而係話呢，我已經 check 過啦，我哋下星期呢係冇特別嘅安排㗎，我哋可以呢至少去3日2夜，而呢我已經初步呢諗咗一個 list 呢，我要帶啲咩，你幫我手睇下呢，有啲咩要補就得㗎啦。你就會發現呢，老公一聽到方法啦、方向、流程啦，同埋佢喺呢件事上面需要做啲咩呢，佢呢就會開始投入呢件事㗎啦。佢會幫你咧排埋流程啦，揾好裝備啦，搞掂啲交通時間啦，甚至乎咧係幫你去優化你嘅計劃嘅。咁樣咧就可以一齊運用對方腦袋嘅優勢咧，去建立一種新嘅默契啦。老婆咧唔再覺得咧老公唔浪漫死板，而老公咧亦都唔會誤會咗老婆成日無啦啦搞亂佢個計劃。
我喺稍後嘅部分呢，亦都會利用咧老公腦咧喜歡規律呢一個特點咧，嚟建議一啲同老公溝通嘅實用小貼士喎。我唔敢代表所有女人，但確實咧有好多女人呢，期待男人咧記得大家嘅紀念日咧，去計劃一次咧慶祝嘅約會啦，又或者係禮物啦，嚟去咧感受咧愛有冇存在嘅。每日咧都一模一樣咧，就等於冇新意。女人咧久而久之咧就會懷疑啦，究竟咧你係咪愛我噶，定係咧你只係習慣咗我呢？但係對於男人嚟講咧，規律咧其實就係愛嘅證明啦。只要佢每一日咧都有翻屋企啦，佢咧應承咗幫手嘅嘢有依時幫手啦，每年你嘅生日佢都固定咁做一樣嘅事，例如係會送張卡俾你啦。咁咧代表咧佢已經係做到要愛你應該要做嘅事啦。佢心裏面咧其實係諗我日日都一樣，代表我冇變啦，代表我咧有持續咁樣去愛你。所以同女人完全相反啊，男人咧係會將每日都有翻屋企，每日都咧工作揾錢啊，呢啲咁樣咧重複嘅規律咧，用嚟咧去做愛嘅證明。當女人開始咧用有冇被特別地對待咧去衡量愛情究竟有幾多嘅時候咧，男人咧就會覺得，咦，你係咪唔信我呢？點解我需要日日都要證明我對你嘅愛呢？我做咗咁多嘢，點解你睇唔到？女人呢成日都會覺得，唉，你都冇心嘅，講到明就冇意思啦。如果你係愛我、在意我嘅，你就會自動會做啦。但係好可惜，提供固定規律呢，就係老公表達愛意嘅方式。如果女人堅持要咁樣去衡量老公有幾愛自己呢，其實只會自尋煩惱。我哋想知咧老公有幾愛自己呢，並唔係咧用量度嘅方式，而係應該要改用咧去觀察規律嘅方式咧嚟去確認老公嘅愛。我哋可以咧問自己幾個問題嘅，譬如係佢有冇咧一直喺度做佢承諾會做嘅事呢？佢咧會唔會喺你需要嘅時候咧默默咁樣去支持你呢？佢係咪習慣性咁樣咧以你為優先去處理屋企嘅大小事呢？愛咧唔一定要表演㗎，其實規律本身咧已經係一種愛嘅語言。其實我哋有冇身處喺幸福入邊，而又諷刺咁樣成日都覺得幸福唔夠多呢？當女人咧學識喺穩定入邊咧睇見愛情，男人咧先至能夠咧更加安心咁樣去付出㗎。兩公婆要細水長流，最怕嘅咧並唔係女人成日投訴嘅冇火花冇新意，而係咧大家識唔識得用對方嘅語言去看待愛呢？所以咧下次咧，如果你覺得佢冇做到你想佢做嘅事，又或者冇講到你想佢講嘅說話咧，試下就直接話俾佢聽，直接提出要求。老公啊，我想咧每年生日咧都收到你親手寫俾我嘅生日卡。老公啊，如果每一日咧你都幫手倒垃圾嘅話咧，咁樣會大大咁樣減輕我嘅家務壓力。老公啊，我睇中咗個手袋咧，下個禮拜有特價，我已經 WhatsApp 訂咗條 link 俾你啦，多謝晒。老公啊，請你每次屙完屎咧都記得開窗，然後噴翻香佢啊，唔該晒。我咧仲學習緊，因為我講嘅通常就係，喂，你有冇公德心㗎？屙完屎你都唔識得開窗。係，我都要努力啲先得。你想佢點做，想佢點樣講呢？如果你講咗呢，佢就跟住照做呢，其實就已經足以證明呢，你嘅老公呢係深深咁樣愛着你嘅。另一個呢，我哋經常會冤枉咗老公嘅位呢，就係覺得佢成日唔出聲。究竟呢，佢有冇聽我哋講嘢㗎？我講完呢一大爛餐嘢嘅時候呢，然後我問佢，老公你覺得呢？佢竟然答我咩啊？佢答我，吓？你話嬲唔嬲？老婆好嬲。而咧不受歡迎嘅真相咧就係，男人嘅腦咧會自動將一大堆冇結論嘅對話咧聽成一啲冇意義嘅背景聲啊。老婆咧成日諗到啲咩咧就要即刻講噶啦。例如咧一邊切菜咧一邊又會講，喂，你知唔知咧阿仔咧今日學校咧發生咗一件好搞笑嘅事，不過其實咧
唔應該笑嘅，其實佢就好慘嘅。佢玩嘅時候呢，就整濕咗條褲，我哋又唔記得咗 pack 多條褲喺度喎。跟住呢，老師又唔喺度喎，嗰個老師新嚟嘅，我都仲未講俾你聽。anyway， 總之呢，佢着唔到條褲呢，佢最後就喊咗出嚟啦。係咪呢？真係好搞笑啊！老公，你有冇聽緊啊？老公，喂，我同你講緊嘢啊！以上老婆嘅說話咧，喺老公聽起上嚟咧，就好似係咁樣啦。阿仔咧，今日學校咧發生咗一件好搞笑嘅事，不過其實咧唔應該笑嘅，其實佢就好慘嘅。佢玩嘅時候咧就整濕咗條褲，我哋又唔記得咗 pack 多條褲喺度喎，跟住咧老師又唔喺度喎，個老師心情然後你把聲咧已經zoom out咗去外太空啦。係啦，老公心入邊就諗啦。喂，個重點喺邊度啊？有冇嘢需要我做㗎？講完未呢？呢啲問題呢，其實都係冇結論㗎。咁所以呢，老公呢，只會得一個反應嘅啫，就係冇反應啦。男性大腦呢，呢個運作模式呢，其實同樣適用於喺小朋友身上㗎。有陣時我自顧自講咗大抽嘢嘅時候呢，我個仔呢就會好精警咁樣回應我一句：媽咪，其實我唔知你講緊啲乜，就係咁。頭先都有講啦，男人嘅大腦咧係傾向線性邏輯、目標導向嘅，咁所以咧佢處理資訊嘅時候咧就會習慣揾出重點同埋結論，去幫你咧解決問題。如果你聽到好多枝節啦、冇頭冇尾嘅故事咧，就會覺得呢啲係背景聲啦，冇需要記住啦。但係咧，其實老婆咧去講一大堆咁嘅嘢嘅時候咧，並唔係要老公幫手解決問題啊，而係咧想有人陪自己感受一下咧當時嘅混亂啦、開心啦，或者係唔開心啦，純粹咧真係想分享下嘅啫。而老公嘅冇反應咧，又或者係嗰個單字吓，當然咧係會立即激嬲老婆啦。老公咧並冇當老婆係耳邊風，而係咧真係因為大家嘅大腦結構唔一樣。女人咧係透過講嘢嚟去舒緩緊繃嘅情緒，而男人咧係透過沉默嚟舒壓嘅。點解會咁嘅咧？頭先咧就講男性腦咧係遺傳自一個狩獵腦啦，而女性咧自遠古以來咧就係需要透過說話喺女性之間咧獲得互相嘅同情同理咧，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同埋咧自己嘅孩子生存機率提升啊！要養大一個小朋友咧，只能夠靠媽媽嘅奶水。女人咧透過互相問候，同一條村嘅女性咧建立良好嘅關係。當咧自己唔夠奶水，又或者係需要幫忙嘅時候咧，呢啲已經建立咗嘅社交關係咧就非常之重要啦。而說話咧，正正就係彼此互相同情同理重要嘅工具。而男人咧必須要喺爭鬥入邊勝出咧，所以佢哋會急住咁樣去解決問題噶。關掉同理心嘅功能咧，並唔係選擇，而係咧必要。如果男人喺打獵嘅時候咧，佢嘅同情心出咗嚟咧，會發生咩事咧？如果我射死咗呢隻黑熊，嗰啲黑熊 BB 就會冇媽媽噶啦，真係陰公，真係慘咯。咁最後咧，可能佢嘅小朋友就會冇咗個爸爸噶啦。所以男人咧係冇辦法理解咧，點解同理心對於女人嚟講咧係咁自然啦，同埋重要噶。如果我哋希望咧獲得老公嘅同理咧，就只能夠明確咁樣去要求啦。例如係咧同老公講：老公啊，我跟住落嚟啦要講嘅事咧，你只要表現出同理心就好噶啦，唔需要咧幫我去解決問題啊。甚或乎咧係可以幫佢咧輸入呢個規律。老公啊，只要咧我有任何抱怨啦，或者係投訴咧，你就講呢一句。真係慘啦，等老公錫返。利用咧男人咧喜愛規律呢一個特性咧，去幫佢輸入我哋希望出現嘅規律。可能你會話：喂，咁樣講到明好掃興，我就冇意思啦。其實咧係唔會噶。就算係咧被逼表現出嚟嘅同理嘅態度咧，其實都足以令到老婆非常之愉快嘅啦。而且男人咧其實並唔係真係毫無同理心，而係咧只係冇我哋女性咧要求咁快發生咁自然啫。所以咧
我哋並冇要求佢講大話，其實只係請佢改變一下先後次序啫。可唔可以先同理下我，然後先至講道理呢？老婆咧成日都會投訴咧，自己做咗咁多嘢，老公咧一啲表示都冇啊，一句多謝都冇啊。老婆咧感受上咧就好似要湊多一個大仔咁樣。老婆係咪冇洗衫啊？冇底褲着啦？老婆要買咖啡啦？老婆今晚食咩啊？老公咧會咁咧，並唔係真係因為當咗老婆係自己阿媽，或者當咗係工人姐姐，而係咧男性腦嘅身體延伸感覺咧係好強噶。唔單止係老婆啊，佢哋咧仲會咧將車啦、工具啦去當做自己身體嘅一部分啊。呢個感覺咧，佢哋係非常之鮮明嘅。當呢架車經過咧壓到啲石仔嘅時候咧，佢哋會有咧自己隻腳踩到石頭咁嘅真實感覺噶。而斧頭啊、刀啊呢啲工具咧，就等於係佢哋雙手嘅延伸，所以男性咧使用起上嚟咧並唔會遲疑噶。咁咪解釋咗咧點解一般嚟講都會覺得男性咧係比較擅長去操作呢啲機械，而擁有呢個身體延伸感覺較強嘅男性腦咧，亦都會用咁嘅方式咧嚟去感覺自己嘅老婆嘅，彷彿咧老婆咧就係自己身體嘅一部分。所以咧對於老婆咧，佢哋唔會讚美啦，亦都唔會成日講多謝啦，就好似咧人係並唔會對自己嘅手臂講話你真係做得好好啊，亦都唔會對自己嘅心臟講好多謝你每日都跳動得咁辛苦啊。所以咧越係叻嘅老婆咧，就係一件越好用嘅工具，越容易咧俾老公咧呼來喚去，咁會令到咧老公嘅大腦咧一直深信老婆係一件優秀嘅工具。但係咧，如果咧咁啱嗰一日咧呢件工具冇發揮到佢優秀嘅作用嘅時候咧，老公就會好嬲啦。就好似咧你一向咧都用開一把好鋒利嘅鉸剪一樣啦。如果佢今日咧突然間剪唔到嘢，你一定會好嬲發脾氣噶。呢個係一樣道理。反而咧平時並唔係咁好用嘅工具，今日突然間咧佢咧表現出色咧，反而會得到稱讚嘅。咁呢度咧並唔係教老婆們要去耍廢，而係咧作者提醒我哋咧要小心啲，唔好喺不知不覺之中咧成為咗老公嘅優秀工具。間唔中咧都要詐下傻啦，間唔中咧都要表現得咧需要依賴老公啦。因為愛咧必須係要互相依賴咧先至得到鞏固噶。我哋唔好太努力，淨係諗住咧要為對方付出。亦都要咧俾機會對方咧為你而去付出，讓大家咧都感受到，因為有我，所以咧對方先至能夠生存落去。我哋咧唔好剝奪咗咧老公咧喺屋企入邊嘅自我肯定感，多啲咧咁樣將自己做唔到嘅事情咧成件咁樣拋俾老公，即使咧係一啲雞毛蒜皮嘅事，例如咧我老公咧就係我哋屋企嘅專業煎蛋員。因為咧佢自己咧好中意食煎蛋啊，而我每次煎蛋咧煎4隻蛋，總係咧有一隻咧係會爆蛋黃嘅，所以咧屋企早餐嘅煎蛋咧就會交晒俾老公啦。連小朋友都識得講啊，爸爸煎嘅蛋咧係最好食嘅。又例如咧我媽咧會叫我爸咧做一個專業嘅生果佬啊，因為咧買生果咧對於一個師奶嚟講咧都幾大壓力噶，咁多餸咧買完之後仲要買啲咁重嘅生果。所以咧每次爸爸收工咧都會買一啲生果翻屋企啦。我見佢咧其實好享受呢個生果佬嘅角色啊，有陣時咧仲會特登去揀一啲千奇百趣嘅水果啦，然後翻到屋企咧好熱心咁介紹俾我哋。另外咧爸爸仲係屋企嘅專業肉類切割員，如果咧我哋屋企要食蒸雞咧，就一定要爸爸喺屋企咧斬雞咧先至有得食嘅。屋企人之間嘅無可替代呢，其實都係始於呢一啲雞毛蒜皮嘅事。煎隻靚蛋俾老婆食，精心挑選呢老婆仔女中意食嘅生果，呢份心意呢係無可替代噶。就算呢唔識得講甜言蜜語嘅男人，如果都能夠呢咁樣去傳達自己溫柔嘅心意呢，其實呢都好應該被看見嘅。ただいまおかわり
因為作者咧係日本人啦，咁佢特別解釋到咧出門口同埋翻屋企嘅時候咧有固定嘅儀式咧，原來好重要㗎喎。頭先都有提到咧，男性腦咧係特別喜愛規律㗎嘛，咁所以如果咧老婆能夠喺佢哋嘅生活裏面咧提供固定熟悉嘅儀式感或者係節奏咧，老公就好容易感覺到咧自己係被支持嘅。出門口嘅時候習慣講聲喺路上小心啦，我哋今晚見。分離嘅時候咧，可能仲加個擁抱添。翻屋企嘅時候咧，亦都固定咁樣講：翻嚟啦，辛苦晒啦。呢一啲咧簡單嘅習慣咧，其實都可以咧俾老公一個信號啊，就係咧無論世界有幾亂咧，屋企咧始終係佢嘅安樂窩。翻屋企咧，佢就可以放心擺低佢嘅狩獵腦啊。擺低呢嗰一種目標導向啦，要專心應戰嘅壓抑情緒嘅狀態，呢啲嘅儀式咧可以幫助老公咧即時去切換變翻一個溫柔爸爸、細心老公，幫佢咧轉台咧係工作裏面咧轉翻嚟屋企裏面，唔單止咧係對老公有用噶，其實對小朋友咧都係一樣。我咧會喺小朋友返學之前咧分開嘅時候咧，一定俾一個超級大嘅擁抱佢，祝佢咧今日玩得好開心。接咗放學嘅時候咧，我一定係第一時間咧都俾一個大大嘅擁抱佢啊，話俾佢聽咧，媽媽咧好掛住佢。呢啲嘅動作，呢啲嘅說話呢，我哋好輕鬆呢就可以呢同小朋友做到噶啦。但係點解呢？對住我哋嘅老公呢，我哋就做得越嚟越少呢？可能呢而家正係時候就重建翻呢一啲充滿愛意嘅小習慣啦。好啦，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先。如果今日呢嘅分享呢，為你嘅夫妻關係呢都有帶嚟一啲嘅啟發嘅話呢，歡迎你留言呢俾個心心我啊，等我知道呢，我哋喺經營夫妻關係嘅路上呢，有其他人呢係一齊努力緊嘅。啱啱都有講到啦，女人呢係靠講說話嚟去舒緩壓力噶嘛，知道呢有人呢有共鳴，一齊努力嘅話呢，個心呢真係會舒服好多噶。如果咧想兩公婆咧互相了解更加多，每日除咗咧柴米油鹽咧，仲可以傾一啲深入啲嘅偈咧。但係你又唔知點樣開始咧，我建議咧大家可以試下利用心理圖卡，喺導師嘅引導底下咧，透過圖卡咧，我哋好容易就可以講到心裏面嘅說話。如果咧你好耐冇同老公咁樣深入傾過偈，就快啲咧約佢一齊嚟 book 一個 session， 一齊咧玩圖卡。就當係一個拍拖嘅活動，歡迎你 click 入去我哋描述欄裏面嘅 link 了解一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係 J 媽，我哋下次見，拜拜。